好啦，咁啊呢一集咧就係好耐以前喺泰國曾經有一個有個女仔咧就話俾人落降頭，咁跟住喺呢個電視節目上面咧就請佢哋不如睇一睇係咪真啦。咁啊當時咧就冇其他師傅喺度，比較奇怪。咁我覺得幾得意呢一個片段，咁啊所以俾大家睇下啦。同佢傾下，睇下究竟係點樣。即係究竟想點樣？係咪咁？我唔想佢哋啊，即係咁就冇啦。係咪已經開始諗緊啦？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咪已經入咗㗎啦？佢哋未啊？冷靜啲啊！做咩事啊？發生咩事啊？咁佢嘅症狀係嘛？你係邊個啊？你係邊個？你好，你係邊個？啊，你煩夠未啊？你帶我哋做咩啊？你問你邊位啊？真係唔好意思啊，打攪晒啦。你究竟係邊個啊？你係邊個？你講泰文啦，唔好講其他語言，我聽唔明啊！咩啊？咩話？講泰文啦，諗真係仲煩過我好多啊！點解你而家想喺佢身上得到啲咩？我想食嘅，我要食，我好肚餓。你肚餓做咩唔去食其他嘢？你做咩要食我？哎呀，呢個好靚，我要食啲，就係要食呢個，食晒嘅，邊個都阻唔到我，我啊，熱死你！食第樣要功德，唔要，點解唔要功德啊？我唔中意功德，我中意食血。咦，咁你去食嗰啲豬紅咯，唔得咩？咁又整俾我食咩？嚇！佢從來都冇整過血俾我食咯。喂，如果冇整俾你，你係咪會去食豬紅先？係咯係咯，嚇！好啦，你講嘅㗎咯喎。如果冇整豬紅供奉俾你，你就要離開佢，唔好再搞㗎啦。我照樣留喺度，嚇！我照樣留喺度。我係咪咁啊？唔係，我要留佢嘅身邊。冇整血俾你食喎，仲唔食？唔係，我係想食。嚇！Ben生，你成日都見到呢種情況啲咩？有冇咁最嚴重咁嘅情況啊？就係咁多，佢哋會叫，但唔食血。呢位你叫咩名？莫要有個名，淨係叫波唔得㗎。我唔話你知。點解唔講？點解啊？我唔講，我唔會講。嘛，信我啦好煩，真係咁呃你係嘛？喂，同我玩下啦。喂，呢句話陣間會整咗血嘅祭祀，幾時啊？喂，佢話整金血嘅祭祀，你要唔要？跟住你出去啦。頭先你話你喺度等，係咪？就咁啦。你喺度咁嘅嘢做嘅嘢啊？你邊度諗嘅？邊度嚟過？我唔講。你邊度呢個？哇！即係各位觀眾，而家咧就發生咗呢件事，係傾緊偈嘅時候發生嘅。然後個細路女嘅好似控制唔到自己咁樣。而家仲喺度咩？即係佢之後仲點樣做訪問啊？我哋個佛牌俾你戴好冇？佢呢個頭哇，新利添走啦喎！，走唔走啊？走唔走啊？即係佢話個細路女入咗去。學咪？走唔走啊？走就走，咁走。佢走，佢走㗎。即係而家佢個人震得好犀利，走啦，走唔走啊？冇事嗎？呢個係邊個？呢個係邊個？呢個係邊個？你係邊個啊？呢個係我哋嘅阿哥。好啦，好啦，咁樣要同觀眾講聲，呢個係靈異現象，係個人信仰嚟嘅。你唔好入咗。其實係我哋身體。但係有時佢嗌啊嗌得好煩喎。走啦，走唔走啊？走啦，走唔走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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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走唔走啊？點解走唔到？話我知啊！點解？點解走唔到？點解走唔到？點解走唔到？因為咩啊？講出嚟啦！等我可以做場法事俾你。你想要咩啊？講出嚟啦！但如果佢突然間一齊啊！打而家係你咯喎，佢仲喺度唔理度啊？咩啊？嚇死我啊！點啊？你想要咩？你到底想要咩？話我知啊！想要咩啊？我啊，係啊，知咪問你想要咩咯？幫我哋講。講出嚟，等我可以拎走嘅佛牌，你想要咩啊？佢點解你走唔出嘅身體？去唔到，走唔到。
點解會走唔到？話我知啊！派你哋，邊個派你哋？講唔到。如果你唔講就走唔到噶啦。邊個派你哋？男人定女人？男人定女人？話我知，係女人派你嘅。要唔要走？要唔要走？要唔要我拎走嘅佛牌？拎走噶啦。好 ，OK。佢係擔心啊！佢話有人落降頭喺你身上，係咪啊？係啊，好多人都係咁講，但我真係揾唔到原因，因為我都唔知邊個會落降頭喺我身上，真係唔知邊個會做。定係個女性朋友？佢突然間又可以好清醒啊！呢個好奇怪。不過以前有朋友帶過我去啲專門做呢啲法事嘅地方，但係我都唔肯定係咪嗰回事。自從離開咗法壇之後，就一直係咁。唔係啊，嗰件事已經好耐之前啦。朋友去嗰啲嘅都係好耐之前嘅事，揾咗好個佛牌戴下啦。但係我唔知嗰個朋友諗嘅。我有啊，師傅俾我嗰啲，即係話最終都係有啦。唔使再揾咩好佛牌啦。師傅俾我嗰陣係差唔多佢好多啊，因為師傅有好多好嘅佛牌，大概有4-5尊呢，我都有扣住，仲有呢尊 Lamp Poly。原來難怪咁熱啦。呢度啊，呢尊 Lamp Poly 都係。咁另外咧，留意咧，就係我哋嗰個似乎啦，終於係開通咗啦。咁就我哋會有龍 P 咧，我哋會有高僧咧，我哋會有高僧喺度幫各位開光嘅。咁就希望有機會可以見到大家啦。